大家好啊！咁我最近喺網上邊啦睇到一單個案都幾特別嘅，想同大家分享翻嘅。話說有個租客啦，租入咗個單位，其實完約嗰陣時諗住攞翻個按金啦。咁佢發現咧睇翻個租約，原來佢簽嗰陣時咧本身諗住係30日內退按金嘅，咁但係睇清楚個租約變咗30日之後先退按金，變咗佢好擔心啦。究竟攞唔攞得翻按金咧？30日之後個業主係幾時先退翻俾佢咧？咁佢甚至可能擔心業主可能借住呢個緣故一路無了期咁拖個按金嘅。咁就住呢個情況，我有以下意見可以俾大家分享翻，咁等大家可能簽租約啊或者租入單位嗰陣時候都要留意翻嘅。咁首先咧，簽租約嗰陣時啦，租約條款大家係經過代理啦或者同業主傾嗰陣時候，大家可能都需要睇清楚裏邊啲條文啦。每個條文可能大家傾同埋講嘅時候，要睇清楚書面寫嘅嘢同大家傾嗰個內容會唔會符合啦。發現有啲唔妥嘅地方，應該要立刻提出甚至修改。咁當大家都傾好晒所有條文啦，書面上嗰個條款亦都清晰嘅情況下咧，簽署嘅租約一般嚟講都會一式兩份嘅，業主一份，租客一份嘅。咁大家都確認喺個條款上面，如果都係大家同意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喺每一版右下角可能做一個簡單嘅簽名，變咗喺個合約上面大家都冇一個機會可以再去修改或者去加減啦。咁變咗都可以保障雙方每人揸住嗰份咧，都會係大家同意下簽租約嗰個條款嘅租約嘅。咁第三日就有關按金上面啦，有時可能租約上面都會有啲規矩嘅，例如可能都會定明，當個租約完咗之後啦，業主同個租客假設如果冇任何欠租或者其他一啲欠費嘅情況下啦，業主需要喺一個時間裏邊要退還按金俾個租客嘅。一般嚟講，可能7日啦、14日甚至30日都有。咁有啲情況可能甚至都會要求我即日退回按金嘅。咁不過在於業主角度咧，有時可能即刻收翻個單位之後，都需要可能真係睇一睇清楚，有冇一啲隱藏嘅我哋所謂嘅缺陷啦。檢查清楚，確定晒之後啦，亦都可能需要時間安排翻個匯款啊，或者開支票俾個租客嘅。咁所以未必話即刻處理到即日退按金。咁所以有啲情況，我建議可能大家交收物業嘅情況之下啦，雙方可能都有個代表可以去現場做翻呢個記錄，影翻清楚每個物業嗰個狀況。如果有糾紛或者有疑問嘅，將啲地方可能圈翻出嚟，大家傾清楚有冇地方要扣錢啦。咁當呢啲嘢都傾妥之後咧，咁業主同埋租客跟翻大家約定嘅情況，需要喺嗰個時間裏邊退翻按金，咁就應該唔會有糾紛嘅情況啦。